我嘅小朋友有葉婆仔拍一拍。首先今日我就想同大家介紹一樣嘢，就我今次我就想介紹我哋，因為咧琴日咧我哋咧，因為琴日返學係啦，咁爹哋媽咪咧就去荃灣做咗啲嘢啦，但我都唔再同大家講啦，即係啲嗰啲嘢啦。咁跟住咧佢哋就去咗荃灣嘅一間店鋪度買咗呢個麵啦。之前嗰個咧Donkey 嗰度買啦，喺荃灣嘅。咁沙田咧我就仲未見過有呢一款，但係之前嗰一款咧，即係我就係之前沙田咧一田咧買嗰個，我就真係淨係得呢個見過。咁咧佢咧呢個咧，因為佢係一定要配埋湯嘅，佢係倒唔到啲湯嘅。咁咧跟住咧所以我就落唔到成塊芝士，所以我就要落碎上嗰啲芝士啦。然後跟住同星點心麵我就落唔到啦。咁咧我而家就撈一撈佢，然後就試下。OK， 而家咧就試下啦。因為咧個麵有啲熱，需要吹下。你睇見到煙霧彩蛋。咁呢個麵咧，其實咧佢就淨係加咗啲湯嘅啫，同嗰個咧，嗰個又比較唔一樣喎。但係呢個咧係一個醬油，係咪醬油？豬骨醬油咯，係豬骨醬油。咁其實我食緊呢個麵咧，即係代表係豬骨嘅味道啦。同你一樣係豬食豬，骨食骨，骨食骨，豬食豬。咁啊，我哋而家咧就上第二個 level 啦。我而家咧就試下配埋啲芝士食。OK。哇！配埋芝士係咧，簡直係好食。呢個咧可以係咁講，呢個應該係麵嘅保密霜喎，好好食啊！真係。係啦，咁就咁啦。同埋咧，佢呢個湯係好濃厚嘅。大家睇下，係啦，我呢個湯就係豬骨嗰個湯啦。係啦，咁其實佢都好濃厚嘅呢度麵，簡直係保密霜啊，好好食啊！係啦，咁就咁啦。下次再同我介紹其他啦，拜拜。